以下有個整數嘅陣列，個名叫做 card 嘅，有52個元素，咁啊全部裝整數啦，所以 int 嘅，咁啊分別裝住0到51。咁呢啲數字分別係代表4個花啦，咁包括有葵扇、紅心、梅花同埋呢個階磚嘅。咁0到12呢13隻牌呢係葵扇嚟嘅，咁另外13到25呢就係紅心，如此類推。咁而至於點數方面就睇打直啦，咁打直呢一行呢4隻牌都係 Ace 嚟嘅，咁另外呢第2行打直呢，呢個都係2仔嚟嘅，咁呢個係3啦，咁而最尾呢，就呢一行打直呢4隻係個 King 嚟嘅。咁而尾二嗰4隻係 Queen 啦，等等。咁喺進行啤牌遊戲之前呢，我哋會將啲數字全部將佢洗亂晒佢噶啦，就再唔係跟呢個次序噶啦。咁所以當我哋洗完晒之後，假設第一隻牌係28啦，咁而第二隻牌呢就係25，跟住50。咁我哋分別呢跟翻正話嗰個方式呢，就頭嗰13隻係因為葵扇啦，咁而打直呢嗰啲係 A 1嚟嘅。咁我哋可以計到呢28呢隻呢係梅花3。咁啊睇翻個表就知啦，28係梅花3啦。咁至於25呢一個呢，就係呢個紅心嘅 King 嚟嘅。咁而第3隻牌50啦，咁佢係 Queen 啦，係階磚嘅呢一隻。咁單憑呢紮嘅數字0到51，我哋可唔可以決定到係咩花呢？咁個方法就係將個 card I 個數值除13。咁我哋睇翻呢第一行嘅數值，如果將佢除13嘅話呢，就全部都係0嚟嘅。咁而打橫第二行呢，將佢除13個數值呢，就全部都1嚟嘅。咁因為整數除翻整數係出翻整數嘅。咁於是我哋試下將呢度全部52隻啤牌嘅數值0到50呢，將佢除翻13啦。咁所以結果呢，就係0到12嗰一批打橫嗰13隻就係出0嘅。第二行打橫呢就出1嘅。第三行打橫出2，最尾個行將佢除13呢，答案係3嚟嘅。咁呢個數字呢，就反映到佢係乜嘢嘅花嚟噶啦。如果0嘅話呢，就係第一個葵扇，咁另外1嘅話就係紅心。咁所以有個陣列呢，文字陣列叫 suit，OK，咁就有4個嘅元素，每個可以裝5個英文字母。咁我哋根據呢個 card I 除13呢，就可以喺呢個 array 度呢，就揾到佢係乜嘢嘅花嚟噶啦。咁所以當我哋洗亂晒所有啤牌之後呢，全部亂晒龍啦。咁我想印翻晒第一張係乜，係邊隻花，點數幾多？咁個方法呢，我哋可以用一個 for 去做啦。for n 呢0n 細過52 n 加啦，就 print 咗呢，就啲數字出嚟。咁個數字包括咗第一個呢，第幾張就係 n+1，另外咩牌就係 card n。咁第三個印佢咩花，咁啊用個 %s 去印啦。咁啊用翻嗰個 array 嘅，咁就係 suit x 啦。咁 x 係咩呢？ x 就係 card I 除13。咁而跟住呢嗰個係咩牌？暫時我哋唔理住啦。咁啊最尾個點數幾多呢？咁個點數點樣計法呢？就我哋將個 card 嘅 value 呢，就將佢 %13 除13攞餘數，然後加翻1，咁就個點數嚟啦。咁不過呢，就最尾呢3隻牌呢，就係11、12、13，咁我哋將要變翻做10嘅。